睇唔到佢啊！你遮咗個樣啊！我咁大。今日睇賈思樂慈善演唱會啊，最貴嘅飛1280蚊。新醫館賈思樂慈善演唱會。其實佢好似係潮汕啦，但係可以海啊，好好啊！好開心，好感恩。今日賈思樂演唱會呢，其實我覺得係喺度散發緊好多愛俾我哋在座嘅每一位朋友，而呢啲愛其實亦都係由你哋每一位朋友散發出嚟嘅。我係主辦機構生前行動嘅創會主席 Annie 廖安麗。我代表賈思樂，代表我哋嘅出品人阿尹生咧，係歡迎大家嘅光臨，亦都係好感恩大家嘅支持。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嘅咧？其實你哋買嘅每一張飛嘅每一蚊每一毫，其實都係會全數捐晒去早前大埔火災嘅災民嘅。所以咧，我要替佢哋咧係要多謝在場嘅每一位朋友，多謝你哋支持，非常感動。咁當然啦，即係我嘅好朋友賈思樂啦，我叫佢做 Louis Darling 嘅。咁呢個 Darling 咧就好好嘅，佢每一年有時搞啲咩嘅演出啊，或者係演唱會咁樣咧，佢都會好支持我自己嘅一個慈善機構啦。我機構叫做生前行動啊，咁啊專門係推廣生命教育同埋支持器官捐贈嘅。咁所以今次呢一個嘅演出，除咗係會將我哋每一張門票會捐咗去俾呢個大埔嘅火災之外咧，亦都係會將 sponsor 嗰啲贊助商咧係捐嘅錢咧，都會捐俾支持我嘅生前行動嘅機構嘅，所以都借助大家嘅掌聲咧，多謝我哋嘅贊助商，好感恩，多謝。好啦，咁我都唔好再講咁多嘢啦，不如請大家咧再一次熱烈掌聲去歡迎我哋今日呢個 show 嘅開始啦，好嘛？好，有請。賈思樂 Happy Together Again 2026 in concert。我都未講係邊個，你咁急，你一陣間需要嘅，而家唔使住 ，OK？咁呢位朋友認識咗50多年嘅朋友係邊個咧？俾你估下佢，睇你認唔認到佢。冇錯啦，各位朋友，如無念。我想問你，冇念有啲女仔咧，通常接受訪問啊，或者唱歌咧，就首先會講啦，唔好你企喺我左邊，我呢邊靚啲，或者你企我右邊，咁你中意我企喺你邊啊？我隨得你啊！哦，即係你兩邊都靚嘅，巴閉啦，哎呀，好啦，咁。好多謝咁。你嘅行為都係強人中。我覺得因為今晚啲事係我哋做慈善嘅。
冇錯，Molly你講得好啱，我哋今晚咧每位朋友咧都係嘅善長人翁嚟嘅。咁好啦，咁啊，我就喺度諗緊啦，Molly你頭先話都唔係頭先你最近同我飲茶講話，我其實都好掛住啲觀眾㗎，我又好恨聽佢嘅掌聲，不如咁嗱，而家你哋可以做啦，俾住，聽我俾住，我會嗌加油，你哋就話如無連。加油！你就如無連，一路去到我叫停，你哋停。一叫停咧，咁你就用你最大嘅歡呼聲同埋掌聲俾呢位如無連，你知唔知啊？OK， 我哋嚟啦。嗱，你好渴望啲掌聲同埋啲歡呼聲，你而家欣賞下啦喎，enjoy 下啦喎，好嘛 ？OK， 準備啦，各位觀眾嚇，加油！加油！掌聲！歡呼聲！係咪好開心啊？真係啊，觀眾好掛住你啊！不過咧，我又想同你研究下少少嘢，冇嘅。喺呢50多年裏邊咧，我曾經睇你拍啲戲啊，或者做啲電視劇咧，佢哋揾親啲角色俾你做咧，都好另類㗎。同埋咧，我又有時覺得佢哋揾親你做啲角色都唔係靚女㗎。公子級多嘛，公子靚女多嘛，冇人扮醜女我啊！咁你覺得你醜女咩？邊個講㗎？我話俾你聽，我話俾你聽 ，Molly， 你喺我嘅心目中係一位Pretty woman 啊！我扮醜咧，就冇人同我爭㗎嘛，因為公司靚女多嘛，係咪？如果你話你靚女，都冇人夠膽同你爭咯，係啊！咁好啦，你而家慢慢享受呢一隻我為你特登今晚唱嘅 Pretty Woman。跳埋舞俾你好唔好啊？Pretty woman, I couldn't bear but see. Pretty woman, you look lovely as can be. Are you lonely just like me? Pretty woman, stop a while. Pretty woman, talk a while. Pretty woman, give your smile to me. Pretty woman, yeah, yeah, yeah. Pretty woman, look my way. Pretty woman, let you stay with me. 'Cause I need you. I'll treat you right. Come to me, baby. Be mine tonight. Pretty woman, don't walk on by. Pretty woman, don't make me cry. Pretty woman, don't walk away. Yeah. Okay. That's the way it must be, okay. I guess I'll go home, it's late. Tell me tomorrow night, what do I see? Yes, you walk
幫幫手係。再次掌聲願望你哋。